Hello， 大家好！呢條片就帶大家跟我一齊去墨爾本即日來回拍戲。呢次都係我第一次即日來回墨爾本拍戲。我平時如果要去墨爾本拍戲嘅話，都會喺嗰度 stay overnight。但今次就係即日來回。我凌晨4點幾起身之後，我執好我要帶嘅 outfit、劇本、紙巾等等嘅嘢，然之後咧我就 call 車出發去機場。我朝早6點前已經到達機場。喺機場有時間，所以我就喺機場嘅麥當勞度食咗個早餐。可惜我班機 delay 咗，所以我喺機場等咗勁耐。8點幾我終於可以上機啦，等咗超過成個鐘啊！到達墨爾本之後，導演就嚟機場度接我，然之後佢就開車我去第一個拍攝地點。我哋呢日會拍2個先，就喺2個唔同嘅地點。第一個地點係喺 Frankston 嘅一個停車場，我喺嗰度認識咗我嘅 scene partner 之後，我就同佢 go through 咗嗰個劇本幾次，呢度係一啲我哋 rehearsal 嘅片段。然之後當個 crew set up 好晒啲器材之後，我哋就開始拍攝啦。完第一個 scene 之後，我嘅 scene partner 就車我去第2個 location 嗰度，我哋就喺嗰度拍攝第2個 scene。我哋用一啲時間去 rehearse 嗰個 scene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喺嗰度開始拍攝。呢個 scene 亦都係比第一個 scene短。好開心今次可以同墨爾本嘅團隊合作，係一次好好嘅拍攝體驗。拍攝完之後，導演就車我去火車站，我就搭火車翻返去 City 啦。沿途見到墨爾本嘅景色真係好靚，有好多嘢睇，我真係好中意墨爾本。翻到去 City 之後，因為我仲有好多時間先至要翻返去 Adelaide， 所以我就喺墨爾本周圍行下。我行過見到一間紀念品店，有好多好有特色嘅嘢買。因為我之後將會翻香港，所以我就喺嗰度買咗一啲手信俾我嘅屋企人同埋朋友。喺阿德萊德嘅手信鋪冇咁多類型嘅手信，呢度真係好多款式嘅手信啊！然之後咧，我就行咗去近 Chinatown 嗰邊一間我喺墨爾本好中意嘅日式餐廳馬爾加日餐廳。我就喺嗰度食咗一個 late lunch， 我嗌咗我最中意嘅 Nabiyaki udon， 就18蚊澳幣。另外咧，我就試咗一個 cheese tempura， 就澳幣12個把。不過我就覺得呢個 cheese tempura 麻麻地，但係我真係好中意佢嘅烏冬。呢間係我喺墨爾本其中一間最中意嘅餐廳。我幾乎每次嚟墨爾本都會去呢間餐廳，佢啲嘢真係好好食。食完 late lunch 之後，我就行咗去 Fortress Melbourne 嗰度。呢個係喺墨爾本其中一個 entertainment 嘅地方。佢有得坐低食嘢飲嘢，但係佢亦都有 streaming booth， 有 arcade， 有好多嘢做。我就入咗嚟行咗個圈。好多 streamer 同埋好多 content creator 都會喺呢個地方匯合，同埋喺度玩遊戲。佢嘅上層咧亦都擺滿咗台凳，好似喺短時間內會有一個特別活動。離開咗 Fortress Melbourne 之後，我喺墨爾本周圍行下。墨爾本真係有好多嘢做，有好多嘢食，同埋有好多嘢睇。我將來真係好希望可以喺墨爾本度住一段時間。臨上 Skybus 之前，我去咗 7-Eleven 嗰度買一個 Slurpee。然之後咧，我就行去車站嗰邊去搭 Skybus 出發去機場啦。去到墨爾本機場，墨爾本嘅機場已經有晒啲聖誕裝飾，因為就嚟聖誕，啲聖誕裝飾好靚啊！因為上機前仲有時間，我就喺機場嗰間 Salsas 嗰度買咗個 hard fish taco 去食。然之後咧就等上機，到夜晚8點幾左右，終於可以上機啦。然之後我就出發翻返去 Adelaide。翻到去 Adelaide 之後，等咗勁耐先有車，勁多人喺度 call 車咯。翻到屋企之後，因為好肚餓，所以就經 Uber Eats 嗌咗個麥當勞餐去食。呢個就係我第一次即日來回墨爾本拍戲嘅體驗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同埋讚好呢條影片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